嫌我人老珠黃，嫌我樣衰。我幾時覺得你樣衰啊？我幾時嫌棄過你啊？雖然你唔係生得好靚，但係你未到樣衰級別噶。你點可以咁諗自己噶？咁點解你嘅朋友圈從嚟未發過我啲相啊？仲話唔係嫌棄我喎？咁點解我啲閨蜜嘅男朋友都發緊佢啲相喺朋友圈啊？證明你而家一啲都唔緊張我啊！傻女嚟嘅，正正因為我緊張你，我先唔將你發喺朋友圈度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咁樣講，你肯定唔信噶啦。等我同你分析分析啦。我打個比方，我例如吓，你今日運氣非常之好，喺體彩中心咧買咗5蚊嘅彩票，你中咗獎喎，中咗20蚊雞，你會唔會發朋友圈啊？咁我梗係會發啦。咁點解你要發啊？因為我中獎咯，中咗20蚊啊嘛。係因為你中獎中嘅係20蚊，呢20蚊嚟講對你同人哋都覺得唔重要，只不過係分享下喜悅啫嘛。人哋見咗都唔會眼紅。咁如果你中咗100蚊咧，200蚊咧，你會唔會發朋友圈咧？發梗係發噶啦，都係發係嘛？因為呢100蚊、200蚊喺你心目中根本就唔重要。假如你嘅運氣真係咁好，中咗頭獎中咗2億咁咧，而你又敢唔敢發啊？中2億咁多，我點敢發喎？出門仲要戴口罩添啊！點解你唔敢發啊？係因為你驚人哋眼紅，驚人哋搶走你嘅2億，驚人哋搶走你珍貴嘅頭獎啊！喺呢一個 moment， 你清楚咁了解到我點解唔將你發朋友圈嘅真正原因未啊？因為你喺我心目中係一個特等獎頭獎嚟㗎。我點敢將你發出朋友圈喎？我要將你收埋啊！老公真係對唔住啊！我估唔到咧，我喺你心目中咁重要㗎。知道咪好咯，成日話我唔重視你，正正因為你重要，所以你而家去邊度同咩人一齊，一定要同我講聲啊！出邊嘅社會好多壞人呃人㗎嘛，你又唔係唔知你自己有幾單純㗎啦。咁我有幾單純啊，老公？你唔止單純，你仲好好氹添啊，仲好易呃啊！你係目前我哋反詐中心唯一拯救唔到嘅女人，你明唔明啊？哦，我明啦。咁老公，我以後去邊度同邊個一齊呢？我同你講聲啊！梗係要同我講聲啦，我係世界上唯一可以拯救到你嘅人嚟㗎嘛！